翻嚟深圳咧食燒烤咧，我覺得有一度好咧就直接用炭燒呢一個咧，先係食燒烤嘅精髓嚟噶嘛。今日咧就有朋友咧約我嚟觀瀾呢度打 golf 課，咁啊打完之後咧，咁聽聞咧呢一度咧就有一間咧韓牛係好好食嘅喎，仲要另外一個重點係咩咧？烤活鰻魚啊，成條活鰻魚咧即刻湯即刻燒俾你食嘅，而家即刻入去試下先。烤活鰻魚啊，哇仲喐㗎！其實我都真係第一次咁樣見人哋燒鰻魚啊。好啦，嗱你見佢咧依家咧燒到咧開始咧捲捲地捲埋佢，要點一啲鰻魚汁再去烤多陣啊。Later， 現烤鰻魚而家都要即刻要試下先。呢個鰻魚加埋汁咁樣燒，有一種燶嘅味，好好味。佢哋呢度嘅食法咧就建議我哋要咁樣放落紫菜入邊啊。好，咁咪好似食緊壽司咁。的確係好唔錯啊！我今次咧就係人生第一次睇住人哋劏條鰻魚，跟住整佢好，上嚟燒埋煎埋汁，再煮埋俾我食。呢個 service 呢個體驗真係一流！哇，出晒煙嘅牛啊！佢個牛咧本身已經係好味啊，你仲食咗啲炭香味啊！咁咪試下啦，一個佢建議嘅食法，點呢啲包菜連埋一齊食。但係你問我咧，我就唔中意包住食嘅，我最中意就咁食嘅。奶香芝士牛肋條啊！牛肋條應該係我最中意食嗰啲嚟嘅，嗰啲脂肪分佈咧又會好啲。哇！燒完之後再幫你剪細埋啊，幾細心。好，哇！好味啊！呢個個口感係非常之正。呢個咧就係嗰個菠蘿牛小排啊，嗰個韌性啊呢一個，之後配下個菠蘿咁 OK。咁樣佢好嘅，係咁食個牛嘅話，咁都會油油地噶嘛。咁咧，尤其食個菠蘿咧，其實中和翻咧，我覺得佢哋咁樣配搭咧都幾好。呢個就係嗰個牛脷啊。不過咧，我唔食牛脷噶嘛。我哋依家咧揾下攝製隊話下俾你聽，好唔好食先？好唔好食啊？好有嚼勁啊，肥瘦相間的，它裡面有筋跟肉的，就不會說全是瘦肉，吃起來一點都不膩的。韓國風嘅粟米芝士。佢啲粟米甜香，加埋芝士好味。嗱，平常我就唔係好食呢啲飯呢啲啊，不過嚟到啊都試下啦。豆渣飯團、紫菜飯咁咯，減低個油膩感。點解我中意翻嚟深圳度食嘢咧？因為深圳呢一度咧就係好多嘢都服務得好好嘅。你睇下，店員咧又會幫你燒埋、整埋，專人幫你刨埋個鹽啊，呢啲咪 service 咯。你坐低享受下食下咁 OK 啦。好啦，呢餐就食完啦。咁今次咧係食一個活生生嘅活鰻魚。你估下今次幾多錢？連埋啲優惠價78蚊，成條活鰻魚即刻燒俾你食喎。你又覺得抵唔抵咧？歡迎話下俾我聽，記得點讚關注我啊！